而家架車上邊咧好少人啊，可以講一講嘢啦。應該係去到上咗山之後咧，啲人已經走晒咁滯。頭先上車嘅時候都好多人。而家時間9:03啊，咁啊前邊嗰個教堂幾靚，後邊係英華女學校。今日係咪咩行程？今日係行程，我諗都係數碼港華富，走去黃竹坑啊！黃竹坑入去香港仔，再去鴨脷洲咁樣。哇，係啦，大概係咁嘅啫。南區都好似唔算大嘅。咁啊，而家其實都未入過去港大，差唔多嘅，好似轉個彎道嘅港大。而家喺般咸道。未有辦到，差唔多。呢度係邊度咧？呢度都係屬於中西區嘅嗰個咩啊？戒毒所啊，以前前身嗰度。好啊，般咸道含住送過去咪係，係華富村係啦，華富村前幾日啊，前日啊，前日見阿貓林好似都去咗嗰邊。咁我而家隔一兩日再入去個南區，係啦。不過應該都就快㗎，我諗係嘛？依家喺個叫做西營盤站，搭多幾個站啦，我諗。海浪公園係正名啊！海浪公園即係咪華富村嗰個海邊咁解啊？應該係花名嚟嘅。瀑布灣花園啊，叫做嚇。好似聽我記得幾日前有人開台係咯，祖老師好似講過下咩水菜田村啊，水菜田村喺華富村去呢個嘅貝沙數碼港去華富村會經。係咪咧？試下行下，我睇下水菜田村係咩地方嚟？唔好意思啊，撞咗條柱度。水菜田域多利道啊，瀑布灣，試下行下先。薄扶林道落去仲有排，咁啊係喎都，不過都水菜田村喺個貝沙灣去呢個華富村可以經嘅地方嚟嘅，好似睇下啦。前面一間鯉魚會都幾靚。
巴士上層得我同埋另一位嘅現場嘅人士嘅啫。咁啲人應該喺晒灣仔嗰個政府合署附近，應該落咗大部分人㗎啦。因為我上車嘅時候，我都要同人喺呢度搭，唔係搭，即係坐喺人哋隔離，我先開到台，唔係即係先可以坐到車頭。個 King College 係喎，而家先去緊去港大嘅啫喎。可能呢架車呢架巴士都比較多站啦，所以搞到我都我而家包咗嗰個上層啦。包咗上層去坐嚟㗎，我都 VIP 啦。係頭先喺黃大仙嗰邊上車，我好多架巴士都好多人啊，係。同埋而家過咗，可能係咁啱啲人就係想喺9點鐘啱返工啦，啱啱可以喺9點鐘去到中環啊或者灣仔啲地方啊。咁啊，應該坐咗好耐咯，坐咗1個鐘有多嚟神應該都。咁啊，仲有好似仲有幾個站到總站，喺個總站行多少少路就南區㗎喇。兜路之餘，仲同埋多站啦，去行一條慢路啊，山頂上邊嗰啲慢路。佢唔經不過我未到南區嘅。咁如果平時去南區咧，嗰啲巴士可以由紅隧出完嚟咧，就去呢個香港仔隧道，咁就快好多。所以依家都係算係兜路之後，仲要行啲慢嘅路。早晨阿莊，同埋早晨 Gary Jackie 早晨。今日聲音有啲唔同，咁好係咪而家嗰部機開始虧啦？我唔知係咪啲嘢開始好似係咪啲嘢開始虧，個防震唔知有冇用到虧啊？咁啊個咪有冇用到虧啊？因為有啲渣電話嚟，唔係好勁嘅電話啦，因為買咗好似2000幾蚊嘅電話嚟嘅，咁啊可能係因為咁啦。同埋而家喺有少少屬於室內，同埋我把聲壓低咗啲聲浪啊嘛，喺始終喺架車裏邊，雖然上層冇乜人，冇人，而家冇晒人啦。雖然係咁，把聲升切咗啲嘛仲，我唔知，我又比較而家講啲嘢比較細聲咗講得。始終我諗車下邊都有啲人乘客嘅咁樣。平時把聲沙沙地啊，點解咁搞笑啊？咪成日好似即係我有幾個人用緊同一個 account 咁樣當我。其實到路前面嘅總站啦，咁行多少少路先去到南區嘅，其實都要。好落車。今日好似又唔落雨喎，望落去個樣又好似。我仲要揞咗把遮出嚟，擺咗嗰個背囊嘅側邊。因為今日我喺開台嘅時候喺黃大仙有啲嘅雨嘅，所以攞一把遮出嚟，而家要擺翻低啦。
向瑪麗芳園嗰度行啦。而家有太陽添，直情。今日有雨啊，係啊！今日開台嘅時候落雨，所以攞把遮出嚟。而家諗住擺翻背囊啊，都要。而家有太陽添。呢一區啊，而家其實都未算係南區嘅呢個位，呢個位都係屬於嘅中西區嘅。收翻啲嘢先啦，等等。係可能有啲震震地。早晨啊，斯卡斯拿先啲早晨。喺個普菲路嘅總站啊，落去就係堅尼地城啊，嗰邊嚟嘅。會行下，行到前邊冇行人路㗎，佢就越行越窄條路。喺個薄扶林道啊。咁啊，近住普菲路啊，有個港大嘅，唔知係咪整呢啲 campus 喺度啦。時間啊，係啊，真係用咗接近唔係應該超過1個鐘啊，應該用咗超過1個鐘嘅巴士咁樣搭咗嚟呢度。應該首先入到南區嘅第一個地方應該係咩咧？睇下先。瑪麗醫院係咪算係南區嚟嘅？去到瑪麗醫院應該係南區㗎啦。咁瑪麗醫院咁啊，點行先之後？係咪沙灣咧？首先去咗瑪麗醫院嗰度有啲分岔路嘅，咁可以去沙灣嗰度睇下大口環嗰度，去大口環嗰度睇下啦。就唔係去定咩啊？定置富花園咧？我諗緊下行咩地方 ？Sandy Bay 係咯，前邊有個牌會寫住歡迎嚟到南區 Sandy Bay， 行下 Sandy Bay， 咁就唔經呢個薄扶林村啦。咁Sandy Bay 嗰度可以睇下啲海景。Sandy Bay 再行去薄扶林咁樣，或者諗下條路咁樣行啦。去南區同埋中西區嘅交界應該喺摩星嶺道嗰邊嘅，應該係。拆咗行人路啊，點搞啊？我要兜後邊。
佢封咗前面嗰條行人路啊，要兜少少後，要兜後邊出翻去薄扶林道。穿過公園都得。呢度係薄扶林道遊樂場，靜靜地咁啦，呢度都算